用。呢度係咩 popcorn 啊，即係唔係大款型啊嘛。咁嘅將軍澳一出咧，咁你見到左邊咧就有呢個鄧肇堅，唔係鄧鏡波，唔係鄧英喜中學。咁呢條路咧，一陣去面對迪卡龍，跟住轉右就去到單車館噶啦。咁我啱啱咧就即係一時興起咧，就買多咗場單車飛嘅。而家係星期五，就12點鐘，而家好似搭9個要飛去嘅咯。我今日重錘出擊，買咗200蚊飛，睇正起點口。因為星期日咧我都買咗嘅，但我就買咗100蚊啫。因為當初唔知道有冇咁熱誠去追比賽噶嘛。咁點知咧，原來嗰日就有李思穎玩嘅麥迪遜決賽。咁但係是但咧，其實我係唔知道有佢，即係咁啱買咗佢，即刻咁轉彎位咧，呢度有條樓梯落嘅。你中意迪卡，你中意入埋商場先落都得嘅。但係喺商場兜多2個圈先落，商場多人就冇係啊。點解呢度冇人嘅？但係禮拜日如果我哋踩單車咧，就好多姐姐喺度擺晒檔喺度露營嘅。不過我已經好耐冇喺呢度攞單車踩啦，因為呢度嗰啲共享單車係少咗嘅。以前就亂咁拍嘅，而家 block 嘅範圍大咗。落嚟直行，咁你見到呢個迪卡龍喺你左邊嘅 M 記，迪卡龍而家另一邊變咗咩？變咗247。咁無聊咧，成日做 gym 嗰啲人做嚟做乜鬼？即係你話你係運動員做 gym 咧，就叫補翻你嗰啲嘢啦。佢齋做 gym 我真係覺得奇怪。雖然我第一個會做 gym 嘅，但係其實我做 gym 咧係想我行山啊、跑步啊、彈嘢勁啲嘅，就唔係想大隻嘅。如果齋想大隻咧，我就覺得好膚淺嘅。哇，得罪人啦，應該行山會俾人揼啦，就唔怕啦。我跑得快，你追唔到我。咁呢度咧最出名就係啲車亂咁飛啦，我冇心影佢嘅。我又想影過馬路嘅，咁已經有啲車左穿右插㗎，係啊。咁頭先我話自己跑得快講笑嘅啫，我唔會剪走佢嘅。但係你亦都唔好當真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其實已經望到單車館㗎啦，直去。我煮咗晏晝自己食嘅，但係入去唔食得嘢㗎嘛。咁我拎埋個飯碗出去，即係話我應該係喺門口度咧食埋先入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入去食下走出去食嘅，唔係入去睇下就出嚟食。係啊，去到門口食嘢再影俾大家睇我點食嘢。呢度單車館，喂，唔係講緊笑，真係咁樣食飯。呢點嚟㗎？有10分，仲有8分鐘。有時我行山都係咁食嘢。而家咧咪好中意咧影啲人搭地鐵食嘢。其實嗰陣時我試過地鐵有人食叉燒飯，真係食叉燒飯。但我諗嘢好快㗎，我就即刻諗，其實佢要搭車食飯，佢真係冇時間食飯。但係你都可以轉佢咁講，搭的士啊，喂，冇錢啊大佬，跟住搭地鐵幾蚊，可能佢下一 part 做嘢，我唔知點解啊。但係都5、6點嘅，咁我真係唔知啊。但係我食叉燒飯係真係唔啱嘅。有時諗下，有得坐喺度食，點會企喺度食啊？真係企喺度食啊！喺地鐵度，喺個車度。我有影相嘅，其實咁我又唔係想公審佢，我冇嘅。因為我同人講話，哇，有人喺度食飯，我覺得係搞笑，同埋有啲可能有啲好悲慘嘅故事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係真係純粹賤格嘅。咁我咧就買咗個 A 區嘅，就喺嗰邊嘅。點解買貴飛咧？個入口咁唔方便？應該係我入嚟就唔係都好嘅，唔使咁多人喺後邊出咁轉。哇！我入過嚟啊，但係有車咧，佢未入過嚟。哇！好正喎，其實好開心喎。大家睇下。
河南队95号侯玉生，成绩。呢個好快。周瑜。哇！呢個好大。哇！云南队128号。哇！呢個好勁咁樣。只要追到對方嗰一隊咧，就可以贏㗎。咁啊，有一個人咧就掉佢呢個發生咩事？琴日嘅資格賽成績啦，咁而四川隊咧嗰時係4分3。咁嘅狀態咧，睇嚟四川隊咧，我喺幾個圈之內咧就會俾黑龍江噴發嘅。而次咧見到支隊員得3個人一齊打咧，係咪啊？有冇明參加？所以呢個屬於個戰術安排啊。同埋咧，另外大家都可能諗啊，喺點解會裏面攞到唔同嘅成績咧？佢都會有分一個國家級啦、國際級啦同埋一級以上嘅一個證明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場館裏面嘅賽事，呢個增設埋呢個7個班。雲南嘅第3下咧，真係一開賽真係唔救翻佢咧，就好慘。去感受對方嘅劣勢。你係見到河南隊嘅選手喺前面啦，咁山東咧一路都冇受佢嘅戰術影響啦。而家2位就進入最後圈半嘅時間啦。咁啊，河南隊嘅一戰咧就想落嚟逼佢踩長啲嘅距離啊！嗱，一路維持到尾啦，
先睇完呢個女子嗰個計時賽啊，咁啊得翻復活戰啫，爭先賽男子復活戰。咁我佢因為 overrun 咗，所以我走啦。佢而家頒獎啊，咁啊睇埋3點幾，但我要做嘢啦。咁啊呢個之前我哋都有睇過啊，呢個李慧詩啦，19年見到啦，係啊，和歌18年啦，就荷蘭嗰個咩 Leifson 嗰個勁到不是人嚟嘅。好，咦我呢度呢度係所謂入嚟嗰度，係啊，咁呢度沿路走啦。現場氣氛就人啊始終唔夠嘅，以我所知咧，聽日啲飛就賣晒嘅，晏晝嗰場，禮拜6嚟嘅。咁啊，我買咗星期日。嗰個位頭先咧就正就幾正，但係其實咧又貼得，我覺得太近條線，係咯。其實坐高啲可能會好少少，唔使買到咁貴。不過你可以好近咁睇到運動員咯，睇到佢哋啲齒鼻啊、啲工具啊，睇到佢隻腳有幾粗嘅，係咁。有咩之後再補錄啊？可能我都唔會 cut 呢啲片出嚟。拜拜。